子華神，我由細到大都淨係見到我老豆老母係度日嘈夜嘈咗幾十年都唔厭，所以我真係唔覺得結婚有咩咁開心。相反，我覺得一個人自由自在都不知幾好。但係最近有人串我，話我咁樣會孤獨終老喎。聽完佢哋講，我反而開始迷茫，想聽一聽你會點睇？哎呀，我哋小朋友，你呢個情況真係好似隻豬仔入咗個豬欄，見到啲豬成日打交，覺得做豬都冇咁好嘅。但係你有冇冇過豬欄入邊唔係淨係得打交嘅豬？你知唔知？我以前都以為婚姻係一種刑罰，但係後尾我發現，原來結婚唔係一定要好似你阿爸阿媽佢成日嘈交。有啲人結咗婚之後，反而好似中咗六合彩咁開心。不過呢，你唔好誤會，我唔係叫你去買六合彩，我係想話俾你知，人生真係好似一盒朱古力，你永遠唔知下一粒會係咩味。你話自由自在，好，我明白。一個人可以想去邊就去邊，想食咩食咩，連廁所門都唔使關。但係你有冇諗過，當你老過之後，想去邊都冇人陪，想食咩都冇人煮，連廁所門都冇人幫你開，呢個時候你會唔會後悔佢揾個人陪你一齊孤獨終老呢？不過呢，我都唔係話你一定要結婚。你知唔知點解有人會話你會孤獨終老？因為佢哋覺得你冇人陪。但係你睇下，就算你結咗婚，但係成日嘈交，咁樣唔係更加孤獨咩？所以重點唔係你有伴侶，而係你有冇真心關心你嘅人。我有個朋友喺單身一世，但係喺周圍去旅行，識咗好多朋友。到咗老豆嘅朋友，仲成日揾你傾偈飲茶。相反，我又識得一對夫妻，成日嘈交，到老咗之後，兩個人住埋一齊，都係各自各精彩，根本就係兩條平行線。所以呢，你唔使太擔心會唔會孤獨終老，重要嘅係你而家開心唔開心，你有冇揾到佢真心嘅朋友。如果你覺得一個人真係開心，咁你就繼續做你嘅單身貴族啦。但係如果你覺得有啲悶，佢就出去結識下朋友啦。最緊要記住，孤獨唔孤獨，唔係靠一張結婚證書就可以解決。最後呢，我想同你講，人生好似一場馬拉松，你唔使理其他人跑得快定慢，最緊要跑得開心。你而家可能覺得一個人好自在，但係你都會睇下第二個可能性，因為你永遠唔知下一個轉彎位會唔會遇到一個令你願意放棄自由嘅人。所以呢，你唔使太擔心，最緊要記住，無論你最後係單身定結婚，都要活出自己想要嘅人生，唔好俾人哋嘅說話影響到你，因為最了解你嘅人永遠都係你自己。加油啦，後生仔！